咁講得直接啲咧，呢度就係美國領土嚟嘅。咦？喺呢一個美軍基地啊，有個鳥居喎。皆さんこんにちは，歡迎收睇《天天貓遊記》，我係 Alex 啊。今日咧，我哋唔係去食 buffet啊，亦都唔係去 Outlet 或者去100 yen 店 shopping 嘅，我哋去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地方啊。呢個咧就係駐日美軍基地啊。呢個咧位於佐間市嘅美國陸軍基地咧，平時咧就唔開放嘅喎。今日咧就適逢美國獨立紀念日啊，咁啊舉行開放性活動啦。咁我梗係要把握呢一個機會，同大家一齊去見識下嘅。好啦，我哋一路行一路講啦，行きましょう。跳跳貓遊記以東京為基地，觀眾朋友，如果你都中意美食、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咁就一定訂閱我哋嘅頻道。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落咗巴士冇耐咧，呢度就見到呢一個入口啦，呢度寫住係美軍基地啦，係寫住 Camp 站啊，站啊即係佐間嘅日文發音嚟嘅。而家就進入呢一個基地嘅範圍啦。入去之前咧，咁就需要做安檢同埋檢查證件嘅。咁前面咧就係檢查嘅關口啦。咁我就熄機先。咁而家就啱啱安檢咗入嚟啦，好簡單，就俾一個 passport 或者身份證文件去睇下咧，就可以入嚟㗎啦。咁我記得上個月咧5月中嗰陣時咧，另一個美軍基地啊，都舉行過一個開放日嘅。咁就係橫川空軍基地嘅。咁當時咧就喺網上見到有啲網民啊，啲台灣嘅網民啦，同埋啲大陸嘅網民咧，就想入去美軍基地參觀嘅，但係咧就喺門口咧就俾人摸咗門釘啦，就拒絕佢哋入去嘅。咁同埋亦都見到有一個澳門嘅朋友啦，咁佢都想入去參觀，但係都唔俾入喎。咁啊，如果話中美關係而家麻麻地啦，咁所以中國護照唔俾入咧都好正常。咁澳門人咧都係屬於被美國視為呢個中國嘅一部分啦。咁唔俾入去都講得通，但係就如果連呢個台灣人都唔俾入去喎，咁呢個就比較有啲驚訝嘅。咁 anyway 啦，今次我咧就攞住日本護照嘅，咁就好順利咧就可以入到去啊，都好感恩自己係有日本人呢個身份可以入到去啦，亦都可以得大家入去參觀下嘅。咁如果有或者香港啊、台灣啊或者澳門嘅朋友今次入到去呢一個美軍基地參觀嘅話咧，咁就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大家交流一下。咁啊，今日係6月28號啦，呢個佐間基地咧舉辦嘅美國獨立紀念祭咧，係每一年最盛大嘅一個活動啊！由晏晝3點鐘，咁啊去到夜晚9點鐘嘅喺基地內嘅運動場舉行啦。咁呢個開放式活動咧，一般民眾啊都可以自由入場參觀嘅，咁無需事先預約或者登記啦。每年都吸引咗好多街坊街里啊，尤其係住喺呢度附近或者係關東地區嘅日本人嚟參加啦。咁包括我本人啦，咁啊由東京嘅新宿站咧坐小田急線快速列車咧，大概就9個字度咧，就去到呢一個上舞台前站啊。我比較住得遠啲嘅，咁啊坐電車都需要2個鐘頭啊。呢邊見到有一個消防局啦，我留意咗呢一個消防車啊。咁呢個消防車都幾特別喎，好似係日本嘅街道上面未見過，同埋佢呢個設計都係同日本一樣，駕駛座都係右邊嘅。哇！呢度真係今日都超多人喎，比我想象之中多啊！因為我睇過一啲YouTube 嘅頻道，有啲日本人前2年拍嘅咧，好似冇咁多人啊。今日真係人山人海啊！有啲美食車，我哋一路行一路睇下先。咁嚟呢度之前咧，我都做咗少少功課嘅喎。咁啊，了解一下呢個基地嘅歷史啦。咁呢個佐間美軍基地咧，係位於呢個關東地區嘅神奈川縣啊佐間市同埋呢個上毛縣市嘅交界嘅，距離東京嘅西南邊咧就大概40公里。頭先講咗啦，由新宿坐電車過嚟大概9個字左右嘅。
咁呢一個咧就係陸軍基地嚟嘅，係美軍喺關東地區4個基地嘅其中一個啦。另外3個咧就係橫須賀海軍基地啊，亦都係有朋友可能聽過啊。跟住咧就係橫田空軍基地啦，位置距離呢個座間基地都好近嘅，大概都係10公里以內嘅啫。最後咧就係上毛魚嘅綜合補給廠啊。我哋睇一睇呢一度啲食物飲品嘅價錢啦。咁啊，一支水咧就賣1蚊美金啊！佢呢度好多食品咧都係以美金計價噶嘛，可以計翻 yen 啦。我睇咗佢就係1蚊美金咧，又計翻150 yen，其實同而家嘅匯率差唔多，又唔係話特別貴特別平嘅。咁啊，早知道我都拎啲美金入嚟用啊！咁一般情況下咧，座間基地係屬於軍事管制區啊，唔對外開放嘅。平民百姓咧都冇辦法自由出入。咁但係因為駐日美軍咧，為咗加強同當地社區嘅交流啦，每年咧就有幾次特殊活動開放基地俾公眾參觀嘅。咁例如美國獨立紀念日慶典啦，同埋喺櫻花開花嘅時期搞呢個日美友好櫻花祭嘅。咁呢啲活動咧就令到呢個基地啊，可以同呢個附近住嘅居民咧一齊慶祝啦，咁啊一齊分享下美國文化同埋深化友誼喎。咁啊對好多日本人嚟講咧，都係可能第一次踏進呢個美軍基地啊。咁透過呢個近距離接觸呢個美軍嘅官兵同埋設施啦，咁就有助於消除對美軍嘅一啲刻板嘅印象啊，同埋一啲負面嘅印象嘅。入到嚟呢個基地裏面咧，咁講得直接啲咧，呢度就係美國領土嚟嘅。哇！見到呢個英文路牌啊，全部都係好美式啊，好似感覺上去跟美國一樣啊。咦？喺呢一個美軍基地啊，即係呢個美國領土裏面咧，竟然有個鳥居喎，紅色嘅鳥居啊，雖然細細個啊，但係都好有特色喎。呢一邊就有一間教會啦，咁美國人信基督教有教會都好正常啊嘛，需要祈禱啦。呢度有啲應該係做彌撒嘅時間啊。嗱，呢邊就可以睇到成個教堂嘅外貌啦，佢白色嘅比較simple啲嘅一個建築特色啊。咁今日應該係冇開樓，估星期六啊，係嘛？應該係星期日先會開。呢一邊有個 hall 啊，個 hall 嘅名咧叫做 Kizuna Hall 啊，上面呢一個建築物嘅頂部咧有個富士山嘅徽章嘅喎，亦都幾特別啊！呢個 Kizuna 嘅日文嘅意思即係一個連結啦，即係 connection 啦，我估係即係日美友好嘅意思啦。咁呢度基本上成個環境啊，我都覺得唔錯啊，非常之美國啊，即係好廣闊咯，嗰個感覺好寬敞、好舒服啊。咁有啲樹啊、矮樹咁樣嘅。啲空氣都唔錯啊，聞到啲青草嘅味道啊！呢度有一個消防喉，都覺得幾得意喎，有啲似美國電影裏面見到嗰種黃色嘅，又唔係紅色嘅喎。呢邊有一個係小朋友灑落嘅地方啦，見到有好多小朋友嘅遊樂設施啊，咁都超多小朋友喺度啊！有啲係日本小朋友啦，有啲係啲美軍家屬啦。咁仲有啲遊戲啊，有獎遊戲玩嘅喎，好似係射槍啊，換取一啲獎品嘅啊，咁啊好多小朋友都好開心啊，有爹哋媽咪陪住一齊喺度玩啦。咁呢邊咧，我就睇咗一個圈啊。咁基本上最受歡迎咧、最多人排隊、最多小朋友排隊嘅咧，就係呢一個水池上面喺呢個轉嘅一個透明嘅波啊。咁見到個路牌寫住啦，有呢個 Fitness Center 啦，跟住有呢一個中學同埋高中嘅喎。咁其實呢一邊咧，我睇過呢個網上嘅介紹啊，佢呢度小學、中學、高中連大學都有啊，仲有一啲美容中心啊、健身中心啊、醫療中心啊，基本上係一個小社區嚟㗎啦。同埋咧，呢一度係超級大啊！
總共咧有成230萬平方公里啊！哇，即係幾大啊！澳門先30幾平方公里嘅啫喎，即係差唔多8個澳門咁大嘅。呢一邊見到有呢一個 food court 啦，哇！個 food court 真係超受歡迎啊，超多人排隊。見到呢個排隊嘅人龍啊，簡直係神龍見首不見尾，都唔知去邊度排呢個龍尾啊！頭先睇咗門口個水牌啦，咁都係典型嘅一啲美式嘅連鎖店啊、連鎖飯餐店啊、Popeyes 啊、Burger King 啊、Starbucks 啊，咁啊，我覺得就唔係咁值得排隊啊！我都係去食翻門口嗰啲店鋪啊，啲美食車同埋店鋪，覺得嗰啲比較有特色啲喎。嚟到呢一邊咧，就有啲攤檔咧，就販賣一啲美軍相關嘅衣服啦，同埋啲小飾物嘅啲帽啊、鎖匙扣啊咁樣嘅，嗱就賣咁呢啲衫嘅，上面寫住 Army 啦，有啲係寫住站啊 Army 咁樣嘅，即係助間美軍基地。最後尾啊，即係龍尾喺呢度啊！哇，呢一條隊超長喎，買咩啊？咁多人排隊，上去八下先。哦，原來係買呢一個能量飲品啊，同埋呢一個利是薯片啊！哇，咁多人排隊。呢一邊有個大草地啊！哇，好多呢一個日本嘅民眾咧，就買咗啲嘢食啦，跟住就坐喺度hea下，因為而家晏晝而家傍晚啊嘛，5點幾啊，個太陽落咗山啦，已經唔係好熱啦，咁坐喺度幾涼爽幾舒服嘅喎，都幾 hea 啊！前面仲有啲係美食車嘅，我都望到都有啲少少肚餓，望去睇下有啲咩食嘅。先睇咗啦，基本上啲嘢食都幾豐富喎，有呢個日本嘢食啦，有啲炸雞啊、takoyaki 啊，跟住有啲刨冰嘅，咁都有啲美式食品啊，好似啲燒羊肉啊、燒牛肉啊、啲漢堡包、薯條啊都有啊，同埋價錢都幾親民喎，OK 唔係好貴喎，幾有良心價錢嚟嘅。就係今日嘅開放日嘅主場啦，中間有一個舞台啊，咁呢個舞台咧就係有啲表演啊，咁啊舉行啲儀式嘅。美國真係唔同啲啊，連個垃圾桶都大過人嘅。呢個係平時藍色，嗰個係平時日本 size 嘅垃圾桶啦。後面呢個啡色呢個夠勁啊！哇，坐4-5個人入去都得啊！呢一邊就見到有啲裝甲車啦，就可以俾啲民眾喺度打卡影相啊，可以企埋上去嘅喎。哇！呢一架咧就可以坐入去俾你影相嘅。咁啊，體驗下點樣坐軍車啊，多小朋友到處好開心咁樣啊！跟住草坪上面呢度我見到有一架軍機啊！啱啱咧就
睇咗呢一個美軍嘅直升機升空嘅，咁啊好多人圍觀啊，咁啊大家入到嚟啊都係有啲好奇，想睇下啲美軍啊展示下佢嘅實力啊嘛，嗰啲軍機係點樣升空啊？睇完咗之後，大家都好似好開心咁樣。而家7點鐘啊，7點鐘咧，佢舞台嘅中央舞台咧有一個美國嘅明星過嚟表演啦，咁啊而家個個都去晒嗰度睇啦。嚟到呢一個美軍基地啊，梗係要試下呢一個美國特色嘢啦。咁啊，試呢個 tacos 啦，呢個 tacos 似乎唔錯喎，8蚊美金即係1100 yen，排得過。個 tacos 咧比我想象之中嘅細少少啦，佢有2塊呢個玉米餅皮嘅，一塊係白色嘅，一塊係黃黃地色嘅，兩塊都係腍嘅。試下咩味先？佢又有啲醬汁喺度嘅喎。咁嗰裏面咧係放咗羊肉啦，食到啲羊味啊，咁但係又唔會好酥喎。嗰醬咧就辣辣地啊，但係咧就我覺得比我想象之中細份咗啲，因為係美國食到嘢咧係好大份噶嘛，嗰啲就比較細啲啊。我覺得1100嘅2個 tacos 咧應該會食唔飽啊。食完嘢就講翻少少感想啦。咁我今次都係第一次嚟呢一個美軍基地啊。咁我覺得佢哋都舉辦呢一個開放日活動，舉辦得唔錯嘅。咁就好似佢哋嘅主辦嘅呢個意圖一樣啦。咁我覺得係真係促進咗呢個美日人民嘅交流同埋文化。咁始終老實講，美軍基地係日本人心裏面咧就形象麻麻，因為太多負面嘢啦。咁之前都好多美軍係日本咧就犯咗一啲罪行啊，咁就令到日本人對佢哋有一啲係反感嘅。例如前2年咧，喺橫須賀基地一個美國軍官咧就發生車禍，就車死咗2個日本人啊。咁呢件事咧後尾就鬧大咗，變成呢一個國際政治糾紛啊。咁呢件事咧，我哋會喺下一條片咧有一個詳細嘅介紹啊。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就記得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就唔好錯過每一條新嘅影片啦。今日呢條介紹駐日美軍基地嘅片咧，就差唔多到此為止啦。咁啊，中意我哋嘅影片咧，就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啦，同埋最尾撳埋個鐘仔嘅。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馬丹咧。